我十解我係得意，咁跟我玩呢個乜嘢 tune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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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Saholu 監獄，我完全唔知個咩嚟啊！總之我拍啲廢片俾你睇，我唔理咁多。咁而家直接開始，咁然後順住嗰個管道爬過去，行呢個通風管，繼續擊打乜嘢，狂打，打完之後即刻行過去。其實呢個 game 有咩好玩？點解都咁多人玩嘅？繼續行行行行，你一下打碎佢，唔係要用呢個乜嘢？唔知咩，總之打碎佢，呢嘢打碎佢，然後就可以出到嚟啦。然後你見到咩？呢隻叫咩啊？我覺 used to 乜通通通殺好，咁我要快啲逃離佢，但係佢根本追唔上，我完全唔知個 game 有咩好玩，等一行我再玩，玩咗再講。黐線嘅，勁弱智個 game，完全唔知佢做緊乜嘢。行，繼續，喂，點頂住頭？我係繼續行，行。而家行去呢度，呢個位有個廁所，咁我哋翻下廁所。哇！揾到啦，然後就用咩？呢個鏟一下掘落去，掘完之後就遇到乜嘢？呢個咩地方嚟嘅？點解我哋嚟咗地獄嘅？點解喺 hell 度嘅？點解呢個監獄下面可以有 hell 度嘅？唔理啊。然後呢個會爛啦，好明顯。咁就繼續行，行行行。然後呢個玻璃橋係預先俾咗你，唔知做乜嘢。根本正常行過去就得。然後應該係有個波嘅，照咁玩嘅話，我估係嚟咗，快翻入去。然後繼續行行行行，走去。然後第二個波，咁樣繼續行。咁我到咗，然後見到一個 dummy，但佢係個名叫咩 tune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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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殺好啦。對啦，唔係開咗咩？走先，哇！極限極限，繼續行。佢講埋啲冇人明嘅話，咁唔理咁多。走先，好似係意大利文啊。然後呢啲突出嚟唔知做乜嘢。OK。然後就喺度行過去，然後就有電梯可以上啦。咁呢個就行得啦。呢度上去之後就有個咩 run， 有個自動販賣機打開，有杯嘢飲，飲咗去之後呢，就可以跑啦。一嘢跑，我差啲跌落街。繼續行行行行行，然後最後呢度好到咗。點解有咁多嗰啲廣告嘅？唔係咁多嗰啲課金嘢。呢個家屬 game 都有課金嘢。好啊，找個梯子，咁我哋去呢度儲物藏室。你可以睇下我而家已經過咗進度，已經過咗50%。咁呢度拎個梯啦，然後係咁行行行行行，哇！棘住咗，然後一下放落去，然後跳上去，然後撳呢個，喂，做乜嘢撳到？喂，咩意思啊佢？佢撳唔到嘅，發生咩事啊？跳上去，我係咩嚟嘅？然後拎個梯過嚟，放喺中間，放喺中間，然後咁樣爬上去，然後跳，咁難跳嘅。佢係咁推我個凳，想點啊佢？喂，跳唔到上去，揾好。跳到，然後咁樣行，
就去到呢個咩有個吹風機嘅地方，唔知點解，唔知有咩意義。其實呢個監獄已經預判晒我哋點樣逃跑，點解唔自己喺嗰邊 camp 住？可能喺呢個窿度 camp 住，然後一下打死我哋都得㗎。咁點解你要哋預設整一個監獄通道俾我，然後唔理我呢？唔知點解，唔知點解。點解你要設一個逃生出口俾我，然後你再講添？點解呢個監獄設一個逃生出口俾我，大家冇人 camp 住？佢哋明知道會有人出去嘅嘛，點解佢哋仲係唔理？係咩意思？繼續行。佢話關閉嗰啲咩唔知點讀啦，法閘門，唔知點讀，唔理咁多。首先嗰邊有一個啦，呢邊有一個。我行過去，開呢度過去，行，然後就咁樣撳落去，然後就上去，然後呢度我關埋，咁我就可以暢通無阻咁行落去。乜事啊？點解高咗一橛嘅？搞掂。然後行，然後咁樣上去，咁樣一跳一跳，搞掂。然後呢度跳過去，可以通風口走路。喂，做乜嘢？呢個 game 可唔可以設計得好啲？喂，咩意思啊？佢而家係搞掂。然後行，然後有個吹風，然後又喺嗰啲通風口，唔知咩嚟嘅。然後喺度跳，又唔知做乜嘢。嗰啲跳咗再講。然後其實根本唔使撳，佢根本唔使撳就得。咁點解我仲要撳呢？咁行，又上樓梯又成咁，唔知點解。然後行嗰邊有個唔知咩通風管道，然後再行。咁玩下差6%，然後又要打呢個 dummy，唔快走路先。嗰邊有個咩食物動物園，然後就要拎咗個嘢去，然後一打佢，佢冇事嘅佢。過分啲啊！呢個 game，呢個 game 過唔過分啲啊？點解打唔死佢？搞掂，然後走咯。咩事？跳落去一個管道跳，然後喺度，然後落返嚟，然後呢度就有個樓梯啦。行，喂，行，喂，行咗上嚟。然後咁樣呢度有啲激光，就係避激光。其實使乜避嘅咧？喺巡樓避一避咯，避晒佢，搞掂。然後去呢個位置，然後繼續行，唔知做乜嘢。然後呢度叫我搬嗰個上去先，嗰啲木板，嗰啲鐵板，你咁樣搬放，毫無意義咁，仲好悶。然後繼續放，然後最後一塊，咁樣乜嘢放落去就得啦。搞掂，然後就行得，然後隻巨型嘅吞殺號，我唔知我有冇讀錯啦，總之唔理咁多，一下打死佢手臂，然後第二個搞掂，然後走路行嗰邊，然後就有個車，然後我哋就可以走路啦。
走。撞落去，到咗，唔知點解，唔知點解我哋要去啲咁近嘅地方，到你行咗再講。然後見到呢個樓梯就啱㗎啦，然後咁樣跳上去，你繼續行，再跳跳跳跳咁樣，然後行上去就有直升飛機、直升機，就有直升機，我哋行飛等飛。然後就飛上嚟，然後到咗呢個終點啦，然後就贏咗啦呢個 game，耶耶！然後過埋呢個傳送門冇用嘅，然後咁樣我哋呢個 game 就完咗啦。OK，咁今集就得咁多啦。咁如果你想睇下下集嘅話呢，等下世啦。OK，咁大家拜拜。